喺之前疫情，由於限制咗外出，所以出現咗偽度假同埋居家露營嘅玩法，亦都因為咁樣買咗一堆露營嘅裝備。而我本身其實都好鍾意露營嘅活動，一直以嚟都好想去一次真正嘅露營。所以今次我做足功課，喺網上面揾到一個2個鐘車程就可以到達嘅營地，接近大自然之餘又非常方便嘅營地。因為呢個營地係可以拎包入住嘅，即係話如果你冇裝備、冇經驗，又或者怕麻煩嘅朋友，呢個營地都會適合你。今次就等我帶大家深入廣州嘅深谷，去體驗一下一次真正嘅露營。咁而家咧就先嚟萬象匯呢個盒馬先生嗰度咧採購物資先。即係露營呢一啲可以做一做早餐啊！聽日教埋你點配搭啊！朝頭早買包沙律，3個9啊！買啲生菜包肉食，燒烤有 food court 嘅喎，有好多燒烤嘢，正啊！買下呢個，去露營梗係要試下，買下啲調酒先。好犀利啊！仲有呢個關東煮組合啊！夜晚嘅時候整一鍋先，499，正。佢係細隻龍蝦嚟㗎，88蚊咋，但係仲可以即蒸即食啊！買齊晒嘢啊，買咗好多嘢啦，走啦！買完嘢之後，我哋繼續趕路，跟住個導航經過咗一個好特別嘅樹蔭，終於都嚟到目的地嘅入口。入到去之後，沿路都會有指示牌，同埋你會發現條路係得返1個車位咁窄，所以如果遇到會車嘅話，就要好小心揸。我哋慢慢揸，由大路駛到入去營地入口，大概要花多5分鐘嘅時間。即將到達目的地。裝區車輛入口，拎包入住區入口。揸咗咁耐，我哋終於都嚟到山也柴塘蘑菇呢一度。喺營地呢一度，架車係可以直接駛入去嘅，而營地規劃咗停車位，有啲營區甚至可以將架車派隔離，非常之方便。不過都係要小心揸，因為條路都係得返1個車位咁窄。好，咁我哋已經到咗我哋嘅營地啦，現場係真係幾靚。咁後面呢一度呢，就係我哋嘅營地啦，我哋係租咗呢一個咧木地台嘅。跟住嗰邊咧係有啲拎包入住嘅，晏少少嘅話先過去嗰邊睇下，因為嗰邊已經有人住緊。咁而家咧就係4月份啦，呢啲田咧已經係養咗水啦，同埋插咗秧嘅。咁啊同預期一樣啦，都係應該係呢種狀態啦。咁應該如果6月咧，呢度咧就會係黃色、金黃色一片啊。跟住上面呢一度咧都有啲屋嘅，都係啲拎包入住屋嚟嘅。啲小朋友已經喺度玩緊啦。你跌出嚟咯！咁其實佢呢度都好多嘢玩嘅，有呢啲越野車啊，跟住有釣魚啊，有帳板啊，都好多嘢玩。跟住呢度有射箭啦。好，咁原先咧我哋就係呢一度嘅，咁咧經過溝通之後咧，我哋就決定轉喺呢度啦。因為呢個位咧望到嗰個風景咧會更加開揚啲嘅，因為呢度咧會有棵樹阻住咗，同埋咧佢可以見到個稻田同埋嗰個日落啊。咁所以我哋就揀翻偏中間呢個位啊，因為反正咧呢一度嘅營主咧都話咧唔知點解呢個周末冇乜人，咁我哋就揀中間呢一度啊。呢個就係營主啊，山也大叔，好鬼型。咁2隻手指得啦，勾住佢，入住佢，跟住咧呢隻手啊。呢隻手往前推，呢個手往後拉到下巴呢個位置，打直過嚟。你反咗啦，你手反咗啦。你真係好似曾志林。拉啊，用力。OK， 好，而家放啊，放。哦，好勁啊！即係上邊嗰度咧就我哋服務中心，我哋營地咧係呢個方向縱向嘅嚇。哦。咁對篤佢去到我哋嘅宿舍。宿舍後邊咧有條路仔入去咧，就有個釣魚嘅魚塘嚟嘅。係。咁我哋沿住呢個入去咧，行到嗰邊咧就有一個滑槳板嘅，都係一個魚塘嚟嘅。哦。槳板後邊咧就有條路喺上到山頂。山頂啊？係。可以徒步去上山頂睇日落啊！你而家上去就差唔多噶啦，就可以睇到日落。行幾耐可以到山頂啊？呢度上去可能要半個鐘頭。半個鐘頭。哦。就嗰度咧，你即係見到啊？係光禿禿嗰度係咪？係。哦。我哋啱整咗條路上去嘅。哇！犀利。跟住咧，嗰邊嗰個係沙池嚟嘅，有啲
有啲玩沙嘅工具，細路仔最中意啦。沿路上去有條小溪仔，小溪仔就上面嗰段就可能靚啲，有啲沙喺下邊嘅。捉魚仔就係嗰個溪仔。係溪仔係啲網啊去撈下。而家可能魚難捉啲，啲蝦仔透明嘅蝦就多啲啦。哦，而家係啱啱插啫，咁佢過2個月佢就綠色一片，到咗暑假嗰陣時咧，佢就係黃色一片嘅啦。跟住最靚咧，其實係11月初嗰陣時，我哋係兩季啊嘛，即係暑假嗰種咧，佢唔係好黃色嘅，即係啲黃綠嘅。係到咗11月，翻係一片金黃嘅。你啱先入嚟嗰度門口咧，係有片菜地，有機嘅菜地。係你今晚要食嘅話，可以去嗰度摘嘅，到4月3號之前都可以免費去摘嘅。4月3號之前，係。哦，好好。而家就品種比較少啲，因為俾人摘咗啲㗎啦。係，全部都辣椒啊、茄子啊、生菜啊都有嘅。唔得，呢啲免費唔得嘅，搞唔掂。全部都係一啲藥都冇打嘅。不過呢段農田我去種，我都係以有機嘅種法去種嘅。即係呢啲全部都係有機農田啊？係有機農田。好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開始砌個營啦。咁咧個營咧就 set 得七七八八啦。而家咧個太陽就係落山，呢度真係幾靚。咁呢一度咧係分咗好多個區嘅，呢度咧就係其中一部分嘅介紹牌啦、水牌啦。咁啊，有啲係拎包入住嘅，有啲咧就係自備裝備嘅一啲營區啦。佢幾乎每個區域咧都會有一個衛生間啦，同埋有個雪櫃咧可以俾你儲存啲嘢啊，或者係一個洗手盆喺度可以洗菜咁樣嘅。咁佢呢一度咧係有條溪嘅，咁佢話可以捉到啲蝦仔嘅，魚仔就而家難捉啲。即係夏天嘅時候咧，當佢水多啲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可以喺呢度咧捉下魚仔、蝦仔，幾好。跟住喺啲田邊咧，佢有一啲網床啦，跟住我喺上面裝下 B 影下相。咁佢呢一度咧有好幾個嘅，幾 enjoy。跟住咧嗰邊嗰個區咧係我覺得最中意嘅，即係如果拎包入住嘅話咧，我自己係好中意嗰邊，因為佢咁啱線就喺正個角頭，隔離就冇營地噶啦。咁然之後個日落啊就會喺正呢度影落去咧，幾靚。同埋夜晚咧着晒燈咧都係好靚，所以一陣間咧再黑啲，我再帶大家去嗰邊睇。呢一度咧基本上真係冇乜缺點，唯一缺點有好多呢啲蚊滋仔，周圍都有。咁再行過嚟咧就係啱啱啊山也大叔所講嘅呢一個有機菜園啦，就係呢一度啦。有辣椒啦，有啲青椒啦，跟住之後有茄子啊入邊，仲有啲乜嘢啊？哇！呢啲係咩瓜嚟㗎？原來呢一個係另外一啲品種啊，白色。咁啱啱山也大叔講過啦，就呢個4月份啦，去到月底咧都係任摘嘅呢度。即係佢呢一度咧係有農家樂嘅體驗嘅。呢一個山谷咧，成個都係縱向嘅，咁啊好大嘅佔地真係。營主啦，即係佢都講咧，就呢度咧仲拓展緊嘅，會發展多好多個區域出嚟嘅，咁啊期望之後嘅發展。因為其實佢開咗唔係好耐，佢都係開咗年幾嘅啫，以我嘅資料所睇嘅話係。咁呢一度咧有個農場喎，就係啱啱有機菜園隔離啫，有啲羊仔，有啲黑羊喺度，跟住之後有啲水鴨喺入邊。喂，有鵝啊！哇，好多動物喺呢度啊！隔離呢啲就生菜啦，見到。而家都差唔多入黑啦，太陽都落到一半嘅啦已經。咁我見到啱啱咧有啲其他營地嘅一啲朋友咧，佢哋係選擇上山咧睇呢個日落嘅。咁我哋唔上去，或者留待聽日啦。不過今日咧其實個天氣真係幾好，有雲，太陽又唔係好曬，又冇落雨，好正。咁佢呢一度咧，啱啱講有好多蚊滋啦，但係咧呢啲都無法避免嘅。尤其係咧，如果佢係做緊呢一個有機農場嘅話咧，基本上咧佢都只能夠有限度咁樣去控制呢啲昆蟲嘅啫。咁啊，所以呢一個咧就如果大家接受唔到呢一點嘅話咧，咁可能就要考慮下啦。咁行到嚟呢度咧，咁就已經見到我中意嘅嗰個營地啦。咁啊，行過去睇一睇先。
咁上網睇咧，營主係將呢度嗰個帳幕咧係升級咗啊，即係入邊嗰啲都整得好豪華咁樣噶，比起之前個外形都改變咗，應該係硬淨啲同埋襟睇啲嘅，我相信。咁呢啲咧冇人租嗰啲咧，而家就鎖住咗啦。咁呢度我就開唔到俾大家睇啦，我可以放啲網上嘅圖片喺度啦，大家可以參考啦。咁佢呢度咧係着晒燈嘅夜晚，晏啲再過嚟影一影先係咁。佢呢度咧條路咧係會發光，一條石仔路，跟住啲屋咧上面都有好多啲燈泡燈喺度嘅。呢度咧都已經搭好咗個天幕喺度啦，睇下幾多座位，幾多台，好多人一齊做呢個團建都冇問題嘅呢度。就係講緊呢一個啦，佢有一個咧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咁啊中間呢個爐頭加個網啊，下面加個盤咧，應該都係可以做到燒烤嘅功能。呢個我唔知啊，有需要可以問一問個營主嘅。咁跟住佢會有一個雪櫃啦，可以放你啲食物入去啦。但係呢個雪櫃咧，佢唔係急凍雪櫃嚟嘅，佢只可以做到一啲咧保鮮嘅啫。但係急凍嘅話咧，就要去佢嗰個服務中心嗰度咧，先可以做到嗰個急凍嘅功能嘅。咁然之後佢呢度咧係有製冰機嘅，跟住有水機啦，要插電。咁啊有水壺，但係呢啲通常都自備嘅啦，我相信。跟住有洗手盤啦、洗菜啊、洗杯洗碟啊，咩都可以喺呢度啊。跟住垃圾桶，後面咧就係嗰個廁所啦。佢廁所咧其實係幾現代化，佢入邊係乾濕分離，同埋好乾淨嘅。其實現場見到呢一度就係沖涼嘅地方啦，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個就有兩格，呢度有擺衫嘅架，所以唔怕整濕嘅。設計都 OK 嘅，即係比起我見到嘅其他營地係算係乾淨同埋新穎。咁呢度有風筒可以用啦，同埋好大塊鏡，畫面應該見到啦，睇下幾多蚊滋。咁我自己咧就可以接受嘅，我都預咗，因為咧喺呢咁嘅地方，加上你係體驗露營嘅話咧，咁我諗呢個都好難避免噶啦，仲要加埋夏天喎。跟住咧呢條路通上去咧，又係呢一個自帶裝備嘅營地嚟嘅。咁佢咧就係有一個類似梯田咁嘅結構啦，咁啊一層一層一層，咁啲營咧就分每一層咧咁樣去訂嘅。呢一度我唔記得咗係咩區啦，咁我都會放上網去俾大家睇嘅。呢度有一個區域啦，跟住上面都有個區域，最上面嗰度咧有另一個區域。咁呢度嘅密閉性咧、隱蔽性咧就會好好多嘅。咁啊地方好大嘅，呢邊一邊。跟住呢度有3級，佢最好嘅地方咧就係話咧係每個營地咧都配置咗電源嘅，好近嘅，所以咧係幾好嘅呢個點。仲有啲天然嘅木樁喺度啦，我當凳坐啦。我呢度係 E 區嘅 ，E3、E5、E2 分好晒區域嘅呢度。咁呢度望住嘅景咧就係呢啲嘅稻田位啦。咁翻返嚟呢度咧，就係我哋嘅嗰個木地台嘅位啦。咁啊，直接望住出面個稻田同埋少少嘅草原啦。咁後面咧，我哋都有一個咧公共嘅廁所啦，同啱啱頭先嗰度差唔多嘅啫。又係有雪櫃啊嗰啲嘢喺度噶啦。呢啲嘢咧都擺晒入邊噶啦已經。咁我今晚咧都要喺呢度沖涼啦。佢入邊咧個廁所咧係男女共嘅，咁所以呢個要注意一下咯。好，咁跟住呢度咧有一笪營地，因為有人喺度啦，我就唔方便打擾啦。嗰邊咧又係自帶裝備啦，有個 G 區嘅，嗰邊係。呢邊咧就係拎包入住嘅。咁呢個係一片竹林嚟嘅。啊，呢度已經係有人住緊嘅啦，見到。哇，就係呢一片竹林。我想講咧，如果就咁睇影片咧，係感受唔到啊。現場睇係好誇張，呢度好巨型啊，個空間感係大好多。真係影出嚟係感受唔到啊！真係建議大家有機會嚟係要現場過嚟睇一睇。佢上面係放咗啲 cushion 啊，跟住有張台喺度，好似就係俾你喺上面打卡裝 B 嘅應該。佢撤走晒啲 cushion，不過有把傘啦，同埋張台喺度。咁呢度咧係真係好有意境嘅，望住呢個區域竹林嘅區域。咁呢啲拎包入住咧，又係配備晒啲台凳啊，咁樣俾你嘅。同埋佢係包早餐同下午茶，所以都幾抵。同埋如果你係呢啲拎包入住嘅話咧，佢仲會有唱 K 嘅設備，可以俾你任玩任唱。咁個幕都幾靚，呢個就係唱 K 嘅，仲有風扇添。好，咁而家咧就上埋去咧嗰個服務中心啊，即係營主嘅工作嘅嗰個地方啦。咁佢咧個服務中心係一個咧玻璃屋嚟嘅，咁啊上面係食早餐啊、飲咖啡嘅地方嚟。咁喺呢一個服務中心嘅下面咧，都有個區嘅，就呢度，呢度就係服務中心啦。佢上面原來都有營地，咁啊好多個營地選擇啦，所以就真係見到每個營地咧都會有個廁所，有沖涼房，
服務中心咧門口咧就有一個大型嘅營火啦，咁有時候舉辦活動咧，呢個營火都可以用。呢度就係服務中心，入去睇下先，應該冇人喺度，老闆唔喺度。咁中間有個中庭，有個盆景造型。哦，飲咖啡都正喎呢度，幾靚。呢度就係飲咖啡嘅地方。佢呢度有個小賣部。那個稻田就是米。哦，新鮮稻米，跟住日用品呢度都有，所以唔驚。咁就可以喺呢度選擇用餐嘅。咁營地呢一度咧都開始着晒燈㗎啦。喺露營嘅第一晚，我哋冇太多嘅準備，亦都因為山也呢一度有得訂餐，而且睇上去非常之唔錯，幾吸引，所以第一晚就決定試下山也呢一邊嘅私房菜筒仔雞。我哋喺廚房去燒起，係啊，攞上嚟都得，攞上嚟你就唔好呢個過程咧，因為我哋個露營嘅最重要係飲餸。好香喎！嗰啲柴都係啲松木嚟，啲杉木嚟，都係我哋啲山頭呢啲樹。啲雞又係我哋出邊照同啲農場合作嘅，全部都係走地雞嚟嘅。我見你嗰邊都養緊嘢喎。有啲雞啊、鴨啊養，嗰啲係俾細路仔玩嘅。哦，好嚟啦！哇！嗱，放嗰邊啦，但我呢邊可以食。好靚喎，超靚喎！呢個正。而家咧就肢解完嗰隻烤雞，好正。皮脆多汁，一定要食呢個筒仔雞，啲小朋友都食得好開心。最後啲雞汁咧滴晒落下面啲菜度。到咗夜晚，其中一位負責人黃大哥用電單車帶我夜遊咗一下山谷，仲同我分享山谷入邊一啲資訊，講解山谷入邊有咩得天獨厚嘅資源，同埋一啲建設緊嘅區域，令我對呢個山谷有更加深嘅理解同埋印象。喺山也呢一度，由於佢喺山谷入邊，所以冇太多嘅車聲或者城市嘅聲音，但係到咗夜晚，周圍就係呢一啲蟲叫同埋青蛙嘅叫聲。對於我嚟講，呢啲都係屬於大自然嘅白噪音，可以幫助到我入睡，但係對於某啲人嚟講，可能就未必接受到。喺第二日嘅一早，大自然嘅白噪音又多咗份雀仔嘅聲音。由於第二日嘅天氣好似想落雨咁樣，於是都係向山也大叔借咗套天幕。喺呢一度，就算你係露營新手都唔使驚，因為除咗可以租借裝備，山也大叔都會向你分享露營嘅經驗同埋裝備上面嘅知識。搭完天幕之後，就開始準備我哋嘅早餐。好，咁而家咧就上去嗰個服務中心嗰度咧買杯咖啡先。真是你，对，很多人都说山也很像。
咁啱啱呢一度咧就落咗場雨仔啦，細細雨，咁而家停雨啦，我哋就去咧有機菜園咧摘下啲蔬菜去體驗一下。咁琴日帶我去夜遊嘅黃大哥都講咧，佢呢一度嘅溪水咧，其實就係由咧上面咧400幾米高嘅一個地方咧流落嚟嘅，入邊見到有好多啲蝌蚪仔啊，跟住有少量嘅魚仔啦。好，咁就嚟摘下啲茄子啊，同埋咧有啲番茄仔嘅。好似嗰隻，呢條大啲嘅，呢啲大大地嘅可以摘，太細條嗰啲未得。不過其實佢好似話咧都要重新種噶啦。嗱，小心有刺㗎，好驚啊！嚇？呢個媽咪摘嘅耶！我咧，行過去自己揀咯。食幾多摘幾多啊！唔好為摘而摘啊！入邊有啲大條啲嘅可以摘㗎。好啊！呢條喎，阿維掹呢條喎，呢條好大喎。咁到嚟呢度，爸爸幫下你。呢度好冇 ？OK。嚟，紅色呢啲可以。快啲咯。好嘅，唔該。呢啲橙色都得嘅應該，大粒就得㗎啦。大粒呢啲啦，試下啦，摘少少試下嘅我哋。耶！因為咧而家個園主咧就會種其他嘢啊，所以呢批咧都係要摘晒佢噶啦，搵人。好，咁啊摘少少嚟試下啦，因為咧摘太多咧唔食又係嘥嘅。今晚就燒烤食咗佢。而家山也大叔就帶我哋去索溪玩魚啦。我攞呢個嚟裝魚嘅，竟然直接煮嚟食，坐越野車去。去捉魚體驗之前，喺中間呢段路仲可以體驗埋呢個越野車。而家揸越野車嚟到條溪邊啦，來吧。佢啲，好痛。佢有啲青苔咧，佢就有坑嘅。係啊，我教你，好簡單，你點啊？一流肯定有嘅。吓？咁樣叫做教？一撈一定有噶啦。呢條係頭虱仔嚟，呢條咪蝦咯，呢條。哦，好清楚呢個，已經有2隻啦。見到啲青苔，你得落去肯定有。佢完全見唔到有嘢喎。但我都試下撈下睇下撈唔撈到嘢先。誒，有啊有，見到有魚啊！有啊，倒落去啊！你攞手捉佢上嚟喎，你咪成盤魚。兩個。手大聲，輕力啲啊！要咪整死佢啊！細力。等我都嚟試下先。我喺呢度有條蝦仔。哎呀，撈到啦！嗱，我睇下入邊係咪有？呢度有一隻細細地嘅。呢隻蝦仔抌落去。OK。咩啊？好多條啦已經。好，加油，繼續努力。喺營地入邊真係一啲都唔會無聊。聽講呢度5月份仲可以睇到螢火蟲。今晚燒烤裝備。咁琴日就食完佢呢度嘅筒仔雞，今日就嚟試下呢度嘅燒烤套餐。感謝你，辛苦你大哥，有時間過嚟飲杯。咁我哋今晚咧就訂咗一個2人嘅燒烤套餐，佢有埋呢個咧好先進嘅美式燒烤爐。嗰隻係竹炭，呢隻係荔枝木。呢個已經脫離咗露營露營嘅範圍，乜嘢調料都有喎。熟嘅，有啲用具架撐都好齊全，剪嘢嘅盤。好，我哋開波。好多謝大家，開波，開始燒烤啦。先嚟開箱一下我哋燒烤有啲乜嘢，呢個真係開箱啊啦。你一開箱有個茄瓜，我哋今日摘完有茄瓜。然之後佢都係有包茄瓜，呢個理所當然嘅應該。跟住個蔬菜，石子蔬菜，
跟住睇下先，呢啲饅頭啊、粟米啊，有芋頭喎。仲有呢邊係蔬菜嚟嘅，第一層係蔬菜，跟住有啲蒜蓉醬，擺啲蔬菜度燒正啦。呢個第一盤，第一盤，哇！第二盤好靚喎，喂！第二盤有造型嘅喎，你可以影相喎，睇下，有啲肉。你話呢套套餐淨係俾你食咩？唔係啊，係俾你裝 B 啊，應該。哇！靚到。好，跟住第三盤海鮮嘅，排晒出嚟俾你影張相。跟住係哇燒料喎，哇好正喎，夠食啦。跟住我哋自己又喺盒馬先生買咗嘢嘛，就1、2、3盤嘢，跟住仲有盤菜，好正，今晚正，好高質。今日嘅晚餐就係呢個燒烤套餐啦。哇！係嘛？未食就已經咁開心。係。味道一定唔差，冇可能差呢啲，幾好。有啲調味料都好齊全啊呢度。咁我哋咧食咗海鮮先，跟住再食下一盤啊，不得了！燒下啲墨魚餅先。我哋喺上面控下啲紫蘇葉，幾正個火，啱啱好啊，唔會話太熱。咁就算咧熱得滯咧，啱啱都講過咧，下面呢度可以調控嘅，咁就可以避免咧過熟或者係燶啦。好，燒烤醬先。哇呵，正啊！有啲蝦咧就啱啱可以反住面啦，咁可以加下啲燒烤粉啦，睇下有啲咩粉先。呢個白胡椒粉、鹽，呢個就有鹽嚟應該。呢個係紫鹽粉，跟住呢個辣椒粉，加少少鹽先。呢個應該係華鹽嚟嘅。攞兜蒜蓉醬出嚟先，整落啲生蠔度。好，終於都食得啦！試下呢個盒馬先生買嘅呢一個調酒，好食，生蠔，不得了不得了！我個海鮮上面有塊檸檬咧，所以好 fresh 個口感。好，我哋下一盤咧燒呢個烤肉啦。咁佢呢個肉嘅拼盤咧就有豬頸肉啦、羊架啦、五花腩，跟住牛肋骨。呢個應該係第二隻嘅豬頸肉，啱啱嗰個應該係松板豬嚟嘅。呢啲應該就係普通嘅豬頸肉。夾肉，好正喎！好正，好正。Yummy。好，跟住咧而家配下呢個咧五花肉紫蘇葉，絕配。好似去咗韓國咁啊！最後咧係呢個燒料套餐，雞全部都係雞。個皮一定要加爆呢個蜂蜜，等佢脆啲，跟住再加翻啲檸檬片。OK。最後嚟燒料啦，呢個掌中寶即係雞軟骨，好正咁啊！燒埋呢啲小食先，今晚真係好滿足。滿足嘅事又點止咁少？估唔到竟然可以同到山也大叔一齊飲下酒、吹下水。因為一般週末嘅營地都好爆，一多人起上嚟，山也大叔同一班工作人員都會好忙，好難抽到時間。咁所以今晚真係好好彩。可以有個咁難得嘅機會，為今次亦都係第一次嘅山也體驗畫上一個完美嘅句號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執完嘢啦，呢啲咧係租嘅，咁啊留喺度啦。呢個場咧總結嚟講咧，我都係覺得好正嘅，即係佢親子嘅元素又有啊，同埋係對露營者都好友好嘅。萬一真係唔記得帶啲乜嘢嘢啊，咁其實呢度都可以借到。同埋咧個營主咧真係好 nice 嘅，佢好中意同啲營友一齊傾偈啊，跟住分享下佢啲經驗啊，同埋呢一度嘅一個理念嘅經營理念。呢個我相信會好快再嚟嘅，呢個應該都係我可能會係一個 N 刷嘅營地都未定呢個。今集嘅呢一個露營體驗同埋營地介紹就分享到呢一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喺下面留言俾我。期待下一次可以發掘更多有趣嘅營地，亦都期待下一次嘅山也。我哋下次見。
咁喺個營地咧揸咗10幾分鐘咧，又可以出到嚟咧市區呢邊咧有啲街市，有啲雜貨鋪可以買下嘢嘅。有街市，不過閂咗而家。呢度係內街啦，出面有條大街都有好多嘢賣㗎。哦，原來行到入邊有啲肉檔開嘅，所以呢個街市唔係閂咗門，即係而家個時間唔啱啫。咁呢度咧就係大街啦，有藥房添嘅，有啲大排檔啊、蛋糕店啊，都好齊全嘅，都方便嘅。總之喺晒呢條街噶啦。當然你再揸遠啲有其他更加多嘅店鋪啦，不過我覺得嚟呢度已經夠噶啦。